既然啊3+30，我就派30個名額。我哋做1對1諮詢，每一次有30分鐘。無論你係住南區、讀南區都好，記得啦，呢個 QR code 就可以享有呢個30分鐘1對1嘅郭 Sir 嘅諮詢，去揀學校啦。大家好，我係郭 Sir。今次拍呢條片呢，想做一個測試嘅，因為呢，郭 Sir 成日都講啦，好多睇郭 Sir 嘅影片嘅家長呢，都係住喺其他區嘅。郭 Sir 主場南區呢，係好少人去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又或者係即係好少睇我哋嘅片啦。唔知究竟係南區係冇呢個需要啊，定係點啦？今次我哋做一個測試，就係點呢？睇呢條片嘅朋友 scan 咗呢個 QR code， 嗱呢一個呢係一個特別嘅 QR code 嚟嘅，唔係直接揾郭 Sir 嘅，係直接報名嘅啫。報名係乜嘢呢？唔係報名上我哋嘅補習班定係點啦？喺我哋自行選校階段完結咗啦，而家到統一派位階段呢，大家都頭痕啦。你個3+30甲乙部究竟點樣揀呢？其實係辛苦嘅。既然啊3+30，我就派30個名額，我哋做1對1諮詢，每一次有30分鐘。但係呢，我哋即係惠及就係一個南區啦，無論你係住南區又好，喺南區讀書都好。我哋根據呢個南區嘅指引呢，就應該係喺即係政府所定咗係南區嘅位置就係南區啦。咁希望呢，睇下究竟呢係咪我哋可以揾到30個人翻嚟？咁當然呢30個人，無論你係住南區又好，讀南區都好，你俾個證明我咯。讀南區冇問題啦，因為我同你諮詢之前，我一定會攞你哋嘅成績噶嘛。咁透過成績表，我就知道你係讀南區啦。咁住南區，你諗辦法話俾我聽，你係住南區，咁就 OK 啦。咁呢一個嘅測試啦，我哋嘅付出啦，咁當然啦，郭 Sir 嘅付出就係我嘅時間啦。咁但係如果換算翻做錢嘅話呢，咁呢個應該叫做係咪總值就係差唔多係3萬蚊啊？錢多錢少其實唔係一個重點，最緊要係可以幫到我哋本區嘅一啲家長，去幫到佢哋手去做呢一件事啦。咁記住啦，呢一個統一派位去揀學校嘅1對1諮詢呢，只係限於2025年升中一嘅同學嘅啫。即係而家你係小5或者小4嘅話呢，對唔住啦，未必幫到手嘅。因為小5或者小4嘅同學呢，我哋只係能夠做一啲計劃。但係今次我希望呢，可以幫到一啲即係迫在眉睫啊、水浸眼眉啊嘅同學呢，諗下究竟揀一間乜嘢嘅學校係比較好啲或者合適啲啦。無論你係 Band 1、Band 2定 Band 3都好啦，只要你係住南區或者喺南區讀書，郭 Sir 呢都希望可以見下大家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呢一個嘅1對1諮詢呢，無論你想嚟面見郭 Sir 啦，喺電話啦，還是喺網上呢，都可以嘅。咁呢個 QR code 可以幫大家啦。我哋冇 Google Form 要填噶啦，淨係呢喺呢個 QR code 去揾嘅啫。咁 scan 咗呢個 QR code 就話你想報呢一個睇咗條片，咁我哋就會有同事去幫大家手去做一個預約噶啦。希望呢，到時可以幫大家手啦。無論你係住南區、讀南區都好，記得啦，呢個 QR code 就可以享有呢個30分鐘1對1嘅郭 Sir 嘅諮詢，去揀學校啦。希望呢，到時可以見到大家，期待我哋嘅諮詢去幫大家手。其他嘅方向或者你想報其他嘅嘢，咁當然你可以直接揾郭 Sir 啦。OK，咁喺其他嘅 QR code 或者其他嘅途徑，下面留言區都可以留言俾郭 Sir 嘅。希望有機會可以見到大家。今日去呢度，拜拜。